Hello， 大家好，我係 Norton 啊。今日同大家開箱呢對係 AE1 Low Sensepack MX Grey 啦。咁呢對鞋上條片都講過啦，就攞咗對 City of Style 加多100蚊，就 trade 咗嗰對 Jordan 1 Low Wash Denim 同埋呢對啦。其實對鞋新淨嘅，咁就 full set 啦，但係就冇單。咁我 check 過 guarantee 係真嘅。咁而家好快介紹下對鞋先。咁個盒其實靚嘅，但係花晒凹晒咯，唔緊要咧，都算抵嘅呢個 trade。係啊，咁就有個 Anthony Edwards 個 logo 啦。咁好似啲 Easy 嘅盒就咁樣打開嘅。係咁呢度寫住 Anthony Edwards 啦，有 logo 啦。之後咩 EST Georgia 2001我唔知咩意思，但係之後後面就話 Don't Follow the Wave， 應該都係Anthony Edwards 講一啲 code 啦，係啊。咁攞出嚟今次個 sale 啦，呢對鞋冇襯紙嘅，咁唔緊要啦。之後就都有跟翻個盒出邊啦。咁側邊喺呢度啦，寫住 Be the Wave 嘅。咁啱啱呢度寫住 Don't Follow the Wave， 就叫你 Be the Wave 啦。係啦，咁個盒其實真係好似 Easy 嘅，係同埋講少少，其實我人生真係希望儲一對 Easy Slide 攞嚟着嘅，係啦，要一對 Easy Slide 嚟着。其實我一直都有揾緊嘅，但係個價都未啱，係啦。希望俾我揾到啦，遲啲。好，而家講下對鞋啦。咁個底其實都好新淨嘅，係啊，啲紋用齊嘅。就好似嗰啲深灰色嘅迷彩，係啊，都 OK。其實我最想要嘅 AE1 其實唔係呢對，我最想要嘅 AE1 就係嗰對 All Star The Future。而家出邊個價都跌到去1200蚊。我諗緊，如果揾到對1000蚊左右啦，連埋運費1000蚊左右，其實我會買嘅。咁就希望俾我揾到啦，都係。咁講翻對鞋啦。咁個好彩今次個鞋墊仲喺度啊，未甩色嘅。咁就左右腳唔一樣嘅。右腳呢個右腳寫住 Anthony Edwards， 之後 Model Number One， EST Georgia 2001，同埋 Don't Follow the Wave 啦，係都係跟翻個盒呢度啦，係啊，就跟翻其實差唔多一樣嘅。咁呢個左腳啦，個鞋墊就咁一個 Anthony Edwards 嘅 logo。咁同埋鞋底呢度有個Adidas logo 嘅，同埋個底裏邊呢度唔知係咪碳板，類似碳板，應該係碳板嚟嘅。係啊，我試過其實對鞋防拗柴嘅功能係都有嘅，起碼好過對 Curry 啦，真係 OK 嘅，保護性係 OK 嘅，咁就彈性到同普通籃球鞋差唔多啦，咁但係好處就係唔容易甩鞋嘅，係啦，咁不過呢對鞋我着唔到嘅，太細嘅，所以我都係應該會賣咗佢。如果賣到嘅話，應該我會補多少少錢買對Future， 係啦。咁就係成對鞋最特別啦，呢度個類似 A 字，佢做緊類似一個 A 字啦，係啦咁樣，係啦，之後有啲一窿啲透氣位都夠嘅都，係啦，之後就個 shoe 啦，有 Anthony Edwards logo 啦，toe box 都係啲膠嚟嘅呢啲，同埋鞋後面呢度有個Adidas logo 啦，之後呢度有寫住 Light Boost， 可能講緊呢度彈嘅啦，即係講緊呢個位撳落去彈嘅，即係講緊對鞋係有彈性嘅。咁冇乜特別啦，總之呢對鞋出邊我記得可以仲有嘅，係啊，咁我覺得今次呢個 trade 都大緊要，同埋而家 Stories 個價都係500零蚊，炒唔起㗎啦。
A.E. 炒得起得幾隊，好似就係對 Future 啦，仲有對麥當勞，仲有USA 咯，係啦。咁嗰幾隊真係好靚，其實我都希望買到嘅，希望啦。咁今條片就咁多先啦，中意個俾翻個 like，subscribe channel，share 俾身邊中意波鞋嘅 friend，我哋下條片，拜拜。